啲蛇餅咁犀利啊喂，好勁喎！點排啊喂？祖廟啊，又嚟祖廟啊嗱！我哋今日咧就任務簡單啲啦嚇，衝住呢個祖廟去噶啦，度度都唔行，將啲任務簡化。冰糖葫蘆啊，多少錢一串啊？買哪個？小的6塊，大的8塊。哦，哇，好多裝咗香翻出嚟啦，唔通啲煙咁犀利嘅？飆晒煙喎！呢度可以裝香嘅咩？哦，燒烤啊！興華商場又有少少黯然失色喎，嚇！啲招牌好似有啲淡淡地色喎。啊！啲芒果咁犀利嘅喂，8蚊，甜先啊，青 B B 嘅喎。等我試嚿得唔得啊？試。啊，真係甜嘅喎，青都甜嘅呢邊，嗰啲攞唔到啊！陣翻出嚟先啦，佢未走住嘅。我哋行咗先啦，好嘛？一陣翻去值得買啊！青嘅都甜喎，哇！啲氣氛真係不可以少睇。阿里巴巴喎，犀利啊，厲害啦！阿里巴巴，哇！哎呀，啲煙啊，厲害！唉，啲煙勁到兜口兜面咁樣整過嚟。菠蘿啊，依家真係好人性化咯。以前咧城管仲唔執晒你咩嚇？依家好似人性化好多喎，俾你喺度方便下大眾，得閒整杯嘢飲下，整串嘢食下。整個水果嚟嗒嗒佢咁樣咯，人咧就肯定會多噶啦，睇下可唔可以承受到啊？講真，呢種人嘅壓力啊，人都有壓力噶，多人得滯。如果唔得啊，轉態喎媽咪，睇情況喎。啲蛇餅咁犀利啊喂！哇嚇！我睇睇要排幾耐隊先，好勁喎！點排啊喂？可能都係掛起免戰牌，擇日再戰啊！我哋咁犀利，唉，打退堂鼓啊，鳴金收兵啊，只有冇辦法啦！真係衝住呢個祖廟，太大名氣啊！我哋都係唔好制啊！太大名氣，唔好湊啲熱鬧。沿途都唔少攤販喎，嚇幾方便啊！我哋啊打退堂鼓喎，祖廟搞佢唔掂，太犀利人，所以咧去啲商場行行。啲煙火味會唔會過咗龍咧？喂，真係太勁喎嚇！城市污染咁款喎，畢竟係老商場啊，唔得啊呢個！睇下關門啊，好多關門，真係日漸式微咯，人流量好少。大商場興華商場人流量唔掂啦，轉場啦轉場。我哋就 Plan B 啊 ，Plan A 啊搞佢唔掂，本嚟 Plan A 啊祖廟嘅。太犀利人啦！未嚟之前都感覺係有挑戰、有壓力㗎啦，真係冇估計錯誤。咁啊入嚟呢個商場啦，我哋嶺南站就係你啦，人氣就遠遠比興華商場大好多好多啦，所以咧舊商場不得不接受嗰種被淘汰嘅命運，係咪？好殘忍嘅，現實是殘忍，理想就好豐滿，現實就好骨感。長江後浪推前浪，永遠都前浪就死在沙灘上啊！興華商場就係前浪啊！呢個新商場啲人流咧完全係唔一樣嘅。始
終都係佛山嘅氣氛就離唔開舞獅啦，過年就。啊，掃勞兩手啊！